現在係一節特別靈異報道。本台喺今朝收到一段不明來歷嘅外星短片。咁啊，多謝大家咧喺加場嘅時候咧，就已經迅速爆滿啦！多謝。我哋會上高山落油鑊做場好俾大家睇啊！我而家鬼上身啦！去喎！不可思議，不可思議！雲海 Donald 骷髏頭加場又再爆！8月4至7號一連5場，更多靈異片段絕密曝光，令大家驚到震到笑。通常恐怖片隻鬼爆咗之後，故事並未真正完結，買唔到飛嘅你，密切留意後事如何。日光日白講鬼故。雲海大師突然出現，當然要跪謝咁多位有飛嘅朋友啦。冇錯啦，即係咧啲人時都話日光日白講鬼故咧，有冇氣氛啊嘛？咁所以當然咧又要加送一條絕密 UFO 記錄檔案，係得你有嘅係咪啊？係應該如無意外，而家會攞嗰段咧就係我同阿 Moon 咧，當年咧10幾年前咧拍拖時候嘅一段片段，就見到 UFO， 所以你冇攞出嚟。就係當年去嗰啲探呢個羅茲威爾啊 Area 51聖地嗰啲咧，你真係有去嘅喎？有去，同埋又去埋南部 Loveland 有個叫 UFO Conference 嘅一個 UFO 會議咧。講到呢度好啦，唔係，咁我都係要再揀，我咧就諗緊咧，應該係掉俾啪啪追咧。喂，大佬，你知嗰度我拍咗幾多條片啊？幾多條片啊？7至好似7個幾百個鐘㗎。咁夾埋我諗，當然我只係想抽少少俾人哋去欣賞下啦。最精彩嗰啲啦，或者啲得意嘅地方啦。咁我諗住掉俾啪啪追幫我剪，但係佢未知嘅，最恐怖係其實未話俾佢聽，所以唔好講咁多處啦。好啊，今日嚟到呢度，當然日光日白嘅班水。咦，你日本日本係啦，日光日白講鬼故，交俾你咯。講啲勁啲嘅好唔好？唔好講啲咁流啊，老友。你叫我講啲流啲嘅之前，我想問咧，你有冇聽過啲人真係撞邪嘅時候嘅反應㗎？都有嘅，即係變聲啊嗰啲啊嘛，即係有啲人可能變聲啊，啲手腳揈晒啊，有啲歌手都試過啦。曾經我只可以講到呢度，唔可以開咪講。你講佢無端唔係香港歌手，唔係香港歌手，外地歌手嚟嘅，女歌手嚟噶。係啊，你唔知咩？唱下變聲？唔係，佢應該係冇乜唱歌噶啦。係啊，你唔使碌大隻啊，我唔係呃你。有歌手唔係唱歌，唔係咁我就點解要講佢咁樣咧？因為通常個講法都係話可能會發晒白眼啊，發晒白眼係。會唔會反白眼啊？發晒白眼係其他嘢嚟噶。黐筋，反晒白眼啊！突然間啲手腳喐嚟喐去啊，或者突然間變咗第二個人把聲啊。喺70年咧，就試過有一單 case 咧，就喺馬來西亞嗰啲，即係你知好多嗰啲樹林、橡膠園啊、橡膠樹啊嗰啲樹林咧，咁就發生一件咧係到今時今日都解釋唔到嘅個案嘅。咁話說咧，有一個嘅少女咧，就喺嗰個樹林裏邊工作緊，即係嗰啲牧場，即係佢唔係正式叫牧場嘅，即係嗰啲橡膠樹園類似啦，係啦，你真係形容得好啦。咁啊喺裏邊工作緊嘅時候咧，有好多其他員工噶嘛，係咪？咁嗰個女仔咧，大概係16、17歲度啦吓，咁好正常噶，已經喺裏邊做咗好多嘢噶啦。咁所有人佢都識嘅，有啲朋友即係佢裏邊工作人員都認識呢個人唔係立亂去搞事啊，立亂去即係搗亂嘅人嚟嘅。咁有一日嘅黃昏，忽然間呢個人咧，呢個女士咧就做下嘢，咁佢企咗起身，抌低咗個手上面工作嗰啲工作箱，咁就好似無端端望住一個方向，咁其他人當然見到佢嘅反應，喂，你冇嘢嘛，冇事啊嘛，你咪俾蜜蜂咬啊定點啊，做咩突然間企起身啊咁樣？佢冇回啊，直情好似聽唔到人哋講嘢，冇理到其他人，咁就開始咧企咗一陣咧，就個眼咧就向住一個方向咧就唔喐啦。咁啲人就話，喂，你係咪唔舒服啊？咁啊準備想行過去嘅時候咧，其中有一個咧就係嗰啲員工嘅阿頭咧係大隻佬嚟㗎。咁就想行過去問佢之際咧，呢個女仔突然間就喺佢嘅視線望向邊個方向嘅時候咧，就開始行啦。
係行直線喎。即係話佢唔係好理前邊有冇嘢阻到佢，佢都要行直線。可能如果有啲草叢啊整開咗啊，有啲嘢阻到佢就踢開咗啊，咁當然嗰個位置好彩冇棵樹啦，因為如果棵樹應該撞咗落去啊，又冇咁嘅事，一路行一路行。咁個男人覺得唔對路，就喺後邊喺度追佢，就咪叫佢名，喂，你冇嘢嘛？咁樣一路追咧，發覺咧佢點追咧？呢個女仔咧好似都係行得快過佢嘅。咁恐怖嗱，冇乜可能㗎嘛，一個人行一個人跑喎。係啦，咁但係好似跑極前面個女仔都係好輕描淡寫咁樣向前行，追嚟追去咧，點樣都好似追唔到佢咁樣嘅。咁突然間有一個位就係嗰個男人棘一棘，耷一耷頭，一望上去。個女仔已經唔見咗啦，唔係啊嘛？咁佢哋開頭就話咧，嗰個女仔一路由佢工作嘅位置一路係打直線行到去一個位係消失嗰下咧，係完全所有其他人都見唔到。咁嗰個追緊佢嗰人就話：喂，冇理由嘅，因為嗰個視線除咗啲樹，即係你除非匿喺個樹嘅隔離嘅啫，但係因為嗰啲樹都唔係太高噶嘛，同埋唔係太粗啫。係啦，冇錯啦，唔係嗰啲叫做原始森林啊嘛，係種植出嚟噶嘛。咁你望到晒所有地方㗎，咁咧嗰個人咧就覺得唔對路，咁就即刻咧就爬咗上一個比較高嘅樹咧，去望下佢。係啦，去望嗰個方向，呢個女仔會唔會見到？全個樹林每一個所謂望到嘅視線範圍內咧，都冇咗呢個女仔。哎呀！之後就即刻通知老細，即刻通知警察，通知政府人員，話呢個女仔突然間會失常咁向直線行到突然間嗰一刻唔見咗，就派職員、派官員、派消防、派警察去揾咗成晚，冇咗。而當地咧就開始流傳話咩咧？流傳就話其實呢個女仔咧係俾鬼上咗身。佢嗰刻咧就完全冇咗意識啦。總之向住一個方向行到一個位咧，潑嘅意思係咩啊？大佬，你解釋潑。你嗰個可以唔係潑嘅。我而家俾個耳啡你。係啦。咁咧就唔見咗，係可能去咗另一個空間，或者俾一啲靈體帶走咗去第二個地方啦咁樣。咁聽聞咧，因為嗰件事發生1970年啦，咁佢哋就話咧，其實嗰個女仔到今日都冇翻出嚟㗎，即係唔見咗噶啦，消失咗噶啦。哇，懸案嚟噶咯，真係懸案，仲要係話自此之後咧，啲人就好驚，即係有信嘅嘢咧，即係有信仰嗰啲咧，就會喺工作嘅時候咧，可能會做啲自己信仰上嘅嘢，即係例如可能會祈禱啊，有啲人會裝香啊。等等去避開咗俾鬼突然間喺嗰個地方去所謂上完身帶走咗嚟。但係你係咪睇係外星人做㗎？我從來都係當呢個係一個靈異事件嚟嘅喎，因為冇人見到有 UFO 出現啊嘛。不過就算係有，都可能亦得嘅，因為 UFO 可能係有隱形技術㗎嘛。咦？如果係呢個角度去睇嘅話，有個隱形嘅三角形嘅 UFO 飛咗過去，之後用一啲嘅科學嘅催眠術吸引到呢個女仔，突然間一路向前行，突然間吸走咗佢。咁佢會唔會而家喺某一個星球生活得好開心快樂咧？即係講咁耐，你唔知個答案係點嘅？呢個係一個 open ending。好驚，驚到震，驚咁樣，好驚，驚到震，驚啊！8月4至7，雲海、Donald、骷髏頭同你笑住驚，驚住笑，叱咤903，搞乜鬼嘢？雷霆881。